備過深圳灣大橋啦，通過呢個深圳灣大橋啊，冇乜幾好啊。平時啊要通常我都係坐巴士嘅，通常係啊，坐巴士，一係就要中港牌。哦，中港牌。我陣間就係呢啲特別 event 佢攞咗嗰啲禁區紙先行得呢度。7點幾公里就深圳灣口岸。呢啲咪嗰啲豪牌咯，應該。係啊，啲豪嗰啲啊，係啊。哇！你睇下對面呢度就係嗰個前海咯，嗰邊。深圳幾繁榮，你睇下右手邊嗰度啲深圳幾繁榮。前海。我星期六先上完深圳。去邊度咧？就係攞眼鏡嗰就係。你嗰間眼鏡喺邊度？大師好出名喎，而家。喺邊度配啊？喺會展中心站嚟㗎。大唔大間嘅？好大間。3萬幾尺啊！哇！我又配咗副又配咗副室內漸進，就愛嚟睇電腦啊、睇下書啊咁樣嘅。咁有咩唔同啊？度數？睇遠嘅就唔得㗎啦，睇遠嘅唔得㗎。即係放大鏡。即係我唔識，唔知係咪放大鏡。即係總之咧，我而家呢啲咁嘅漸進咧，就係由遠無限遠至到睇手機都得嘅。咁室內漸進咧就係俾你愛嚟睇到去20到30 cm 啊嘛，60-70咁上下啦，60-70 cm 即係睇你個 mon 咁上下啦，到睇書啊咁樣咯。咁你就唔使惡高，話咩事？超速啊？係啊，邊啊！好似我呢個出嚟嘅喎。係啊，係你試必頂。因為你行100啊嘛呢度。係啦，可以即刻停啦，即刻。我跟翻前車，後邊跟到甩晒嘅油。俾個警車嚇一嚇啦，警車。跟住你嗰個。頭先嗰個寶馬係嘛？嗰個寶馬係㗎，寶馬係啊，寶馬交通拉貨。哇！好介。喂，有電嘅警車未㗎而家？以前都有，不過我哋搞唔掂啊！嗰時我抄電成日抄。係啊，我10年前嗰啲赤柱有教，彎落個電池又細，叉盡都行得百零，又要叉通宵，唉，搞唔掂啊！但電單車有喎，但係電單車以前都試過，後尾又話火燭，嗰個 C 路牌咁樣，後尾話火燭，後尾全部冇用到啦。羊頭定係咩咁樣今日嗰個 logo？好似係，叉到火燭啊！我哋落去檢疫站啊，係嘛？深圳灣口岸都係跟佢㗎啦，唔使睇啦。係啊，仲有邊界泊車，我哋完成香港段啊！我哋。哇！的士入得嚟呢度㗎。咁啊，跟住我同費基就跟前邊啦，佢落車啊落車。咁路書就擺咗度先，係啊。反光喎。拍。好，隔離就中港車。哇！呢等尖不甩係咩嚟㗎？最睇咩春筍咩筍啊嘛？呢棟嘢商業大廈嚟㗎。應該係啊。哇！你反光㗎嘛？冇喎，嗰邊就 OK。的士啊，入得嚟啦嚇，即係好似排機場咁。係啊，冇錯，等客啊。好，離境旅遊巴，呢度其實係深圳㗎咯，已經。咁點啊？一地兩檢啊？係咯，過晒橋啦，已經係咯。哇！即刻有啲哇，做到嘢啊！警察部。護送你哋過關。嗰個黑色喂，呢架行開。呢個唔關事喎，你嗰邊，我哋行特別通道。哇！呢個好獨力啊！呢個阿 Sir。係啊，好俾力㗎。但係而家未使落車㗎。應該未使啊，但係而家俾晒身份證咯。嚇！要俾晒身份證啊？係啊。唔係俾你定係點啊？全部人啊？應該全部啩。喂，咁我停啦係嘛？你停㗎啦喎。停啦。